咁南竹葉。如果一紮一家4口嘅就起碼要1兩啦，幾紮啦，一人都要1紮啦。好清嘅，咁啊可以翻煲多一次，所以非常之咁抵飲㗎。咁啊希望幫到大家咧，叫做治未病啦，或者你打完邊爐啊，食完啲好邪惡嘅油膩嘢啊，都可以得閒用呢個養生壺咧，簡簡單單咁樣去煲翻次啦。咁啊，如果中意食譜，記得點讚、分享同埋訂閱頻道。如果朋友有需要嘅話咧，希望大家都可以分享埋俾其他朋友睇。咁啊，真係可以利尿咁樣排咗啲毒嘅。咁同埋我哋張方咧會比較係淺一啲，唔會話大寒大熱咁樣嘅。你知唔知血液入面尿酸過高，唔止淨係令你關節痛咁簡單，高尿酸血症好似隱形殺手，長期默默侵蝕我哋嘅關節同腎臟，甚至會成為傷害心血管系統同多種併發症嘅元兇。最典型嘅症狀係痛風，當尿酸鹽結晶沉積喺關節度，會導致紅腫熱痛。雖然大約只有10%患者會急性發作，但長期唔理佢，關節可能變形，情況會更嚴重，內部受損風險更高。如果尿酸結晶沉積喺腎臟，會喺腎度形成結石，嚴重會導致尿毒症，仲同高血壓、糖尿病有關，同冠心病等代謝問題緊密相關。如果有血尿或者腰痛，請務必提高警覺，做好預防同早期治療。建議採取低嘌呤飲食，減少食肉同海鮮，多啲飲水，定期期醫生覆診同監測尿酸數值，及早控制尿酸，咁先可以保護全身健康。各位網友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叻仔廚房。嗱，今集我哋就會煲一款咧去尿酸嘅一個茶飲，非常之簡單，簡單得嚟咧就有啲好似湯水嘅元素會喺度噶。咁最主要咧就係要嚟食完海鮮啊，打完邊爐啊，啲手手腳腳關節咧有時咧會腫咗啊，呢啲位咧特別係就算長老都有呢啲情況嘅，一食到某一啲譬如魷魚嗰啲就更加敏感啦。所以我哋間中咧有時煲下呢啲茶飲咧都有利於去排走一啲嘅尿酸啊咁樣樣。咁啊今次咧就特登咧買咗包好嘢翻嚟俾大家。其實有睇我之前咧做咗一隻叫做新鮮品嘅車前草嚟去做嘅。咁呢一包咧就係一啲好平價嘅乾品嚟去做嘅，都好簡單同埋好平嘅，好適合我哋咧得閒就煲嚟飲啊。因為我會去調教到呢杯茶咧係好輕微嘅藥性之餘咧間中咁去排毒，唔會話好大寒大熱咁樣樣嘅。OK， 嗱咁啊最緊要得閒自己煲嚟飲啦。咁材料嘅配搭咧好簡單啊，我哋首先講咗呢一堆嘢先。咁成款茶最重要嘅咧，我哋就係要提前浸好晒呢啲嘢。咁啊，越浸得耐越好，因為我哋今次咧係用養生壺嚟做噶。咁我哋咧呢度有些少啦，真係好輕量嘅10條8條嘅麥冬。麥冬嘅功效大家都好熟悉，我唔多講啦。咁啊，生熟薏米啊、健脾胃啊啲咁嘅嘢啦，非常之咁大路嘅嘢。呢啲嘢我哋加咗落去咧，先至可以做到一個好似湯式嘅效果出嚟。同埋會更加係健脾胃啊、利水滲濕咁樣樣。咁之後我哋想去更加之好飲咧，嗱呢度有2款嘢喺度嘅。呢一隻咧就叫做美國無花果，呢一隻咧就係叫做土耳其嘅無花果。我哋加2至3粒落去。咁我之前咧有啲網友留言咧就話係咪美國無花果最靚啊？咁其實係最貴咯。咁係咪靚咧？一般嚟講咧，佢就叫糖心啲咧。嗱，我剪一粒俾大家睇，糖心嗱就係一剪落去。出嚟就咁嘅，咁佢個好處咧就係更加上係利水通便啦、潤腸咁樣樣咯，係啊，同埋潤喉啦。咁呢啲就係佢貴在就係個製法會唔同。咁而呢一啲咧土耳其無花果咧嗱，佢都軟身嘅，冇咁糖心，但係都有少少軟身啦。所以兩者之間嘅分別咧都幾大嘅。望唔望到啊？就係咁樣樣咯。咁啊呢隻咧會甜啲，冇咁酸；呢一隻咧就會大少少酸，但係效果嚟講就會好啲。咁我呢次咧就特登做個對比，做俾大家睇啦。我剪晒佢落去，咁啊方便啲出味啦。因為我哋個時間咧就唔會話煲得太耐嘅。嗱咁啊隨即咧，我哋即刻咧就吊喺度，由得佢擎住水先。咁我哋咧介紹埋我嗰包嘢俾大家。咁呢一包係乜嘢嚟咧？嗱，即刻開嚟望下先。咁呢度咧總值咧就有4紮呢一啲叫做淡竹葉。淡竹葉咧就係好利尿啊、消腫啊嗰啲咁嘅嘢嚟嘅。總之就會幫助你去排毒咁啦。車前草亦都係咁上下嘅嘢。咁兩者加埋咧性味咧就係偏涼少少嘅。咁所以如果你覺得佢太過涼嘅話，就自己加翻啲陳皮啊、薑片落去和翻佢啲屬性咁。咁我哋買嘅時候咧，呢度每樣要做1兩，我哋只需要買10蚊嘅啫，我就咁
咁啊大家自己可以斷閘買又得，點樣都得嘅。咁用嘅時候呢度咧，我會咁樣用嘅，一紮呢啲咁嘅淡竹葉咧，我哋咧家傳不嬲都話千祈唔好話落得咁多，咁我哋咧就只需要用半紮嘅啫，所以咧呢一份嘢咧可以煲到8次左右噶啦。咁啊車前草咧，我哋是但落翻一手就 OK 噶啦，咁啊唔好話太多。呢一堆嘢我哋洗一洗佢先。嗱，咁我哋洗得呢啲嘢咧，記得俾翻一啲多啲嘅水量落去，盡可能咧拆開佢嚟洗。咁你有機會咧就會見到佢下面會有啲沙泥啊出咗嚟噶啦。咁盡可能咧，我哋都唔好話要佢下邊個底嗰啲嘢啦。咁我哋一定要咁樣去捽散佢喎。如果唔係，你攞煲水就濁咗啲。嗱，你睇下呢啲乾製品咧，就特別容易見到呢啲咁嘅情況咯。但係連埋啲根咧先好嘅。咁所以我哋盡可能咧都係要篩走一啲沙出嚟。嗱，呢啲泥水就要倒咗佢啦。所以新鮮品咧就容易啲處理啲。嗱，你睇下，我倒晒佢出嚟咧，係咪啊？所以乾製品咧就會更加之係難洗嘅。咁啊，所以平咧都要平得有道理嘅。OK， 嗱，咁啊有機會就睇我上一集咧就係用新鮮品嚟做嘅。OK， 嗱，咁我哋俾心機啊，咁啊起碼過佢2-3次水先。過咗2-3次水之後，如果你仲擔心佢有啲泥味啊、車味咧，其實你可以揾翻個不鏽鋼pan啊，拖一拖熱水，咁佢得泥味咧就會更加容易係殺除噶啦。咁但係咧，我又實太懶啦，咁我哋最多咧去到個底嗰啲咧，我哋就唔好飲咯。如果佢實會有些少沙泥層喺度嘅，所以大家就自己留意翻啦。我就呢啲懶人懶得就懶，就直接加落去噶啦。咁我哋水量咧大概可以煲到2公升嘅，我呢個煲咧得1.5公升嘅啫。所以我就加咗1.5公升先。OK， 嗱，咁啊大概係可以煲到2公升嘅。咁你翻煲咧，你覺得佢仲有力嘅，不妨就一試。咁都個藥力會爭咗好遠咯，唔會話咁出眾噶啦。咁啊最主要咧，我哋都係投咗2公升咁上下嘅嘢咧，係有力。因為我同埋啲朋友啊、屋企人咧都飲完之後咧，好快已經係排毒係咁屙尿噶啦，所以係非常之咁有效嘅。嗱，咁我哋二話不說啦，即刻咧教翻個煲水掣。我呢個咧煲完水一滾起咧，佢會跳翻落去保溫嘅。咁喺個保溫掣嗰度咧，大概去到70-80度咁上下嘅溫度咧，我哋 keep 住佢，由得佢喺度 keep warm 半個鐘頭，我哋呢款茶咧就已經係做好噶啦。咁啊，因為咧佢淡竹葉同埋車前草咧都大概要半個鐘頭到1個鐘頭左右去出味。如果唔係呢款嘢咧就煲唔到噶啦。由於我哋用養生壺啦，所以咧就用 keep warm 呢個功能咧就會方便啲咁去煲啦。咁我哋一陣再去望下佢，睇下佢煲個顏色會唔會係好好睇啊？好啦，仲有30零秒咧，就已經焗咗半個鐘啦。咁啊喺夏天啦，大家留意到咧，我哋個溫度咧，其實 keep warm 保溫嗰個模式咧，都可以去到76度水嘅。再留意翻呢啲茶色咧，比頭先啦。嗱，首先望佢上邊啦，嗰啲竹葉啊、淡竹葉嗰啲全部都沉晒。咁你焗嘅時間咧，所以一定要有翻咁上下咧，先至有到個藥性喺度咯。咪即刻倒出嚟睇下咩樣先啦。嗱，咁呢款嘢咧就有陣青草嘅味道嘅。咁啊，因人而異啦，味道我就覺得容易入口，唔會話苦啊咁樣樣嘅。咁如果你個想佢更加之好飲咧，不妨咧落翻啲蜜糖落去和一和佢，咁樣咧就會更加之好飲。我而家咧都會聞到一啲好清嘅草味咯。咁其實你放涼飲咧，我就覺得係最好嘅。咁啊熱飲咧，而家真係都算係叫暖啦。嗱，我試翻啖先，係好似啲粽啊，食粽嗰啲醃嗰啲飯咁樣樣個味道，好清嘅。咁啊可以翻煲多一次，所以非常之咁抵飲噶。咁啊希望幫到大家咧，叫做治未病啦，或者你打完邊爐啊，食完啲好邪惡嘅油膩嘢啊，都可以得閒用呢個養生壺咧，簡簡單單咁樣去煲翻次啦。咁啊如果中意食譜，記得點讚、分享同埋訂閱頻道。如果朋友有需要嘅話咧，希望大家都可以分享埋俾其他朋友睇。咁啊真係可以利尿咁樣樣排咗啲毒嘅。係啊，咁同埋我哋張方咧會比較係淺一啲，唔會話大寒大熱咁樣樣嘅。因為如果你去翻啲藥材店咧，佢一配俾你嘅話，啲淡竹葉嗰啲都好大量嘅。咁我呢度咧大概係 cut 咗佢1/3到1/4左右，再和翻其他配料去調製呢一杯嘢飲嘅。咁希望大家可以日常咧都可以飲到啲真係做到利尿，但係又唔會話太過涼嘅一啲養生茶啦。OK，咁啊預祝大家咧痛風拜拜啊，食多啲好嘢都唔緊要啊！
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啦！阿哥，我想問下啲斑蘭葉點樣買一包？近排身邊咧就有朋友成日都手痛腳腫，睇完醫生就發現原來係尿酸過高引致痛風，所以今日咧就分享一款能夠根治尿酸、清熱消暑、預防多種癌病嘅尿酸救星茶俾大家。咁希望大家咧都得閒煲嚟飲下，咁身體咧就更加健康啦〜